Action！ 大家好，對於大忌廉被懟一案，我哋毫無頭緒㗎，所以我哋懇請大家。大家好，對於大忌廉被懟一案，我哋毫無頭緒，所以懇請大家喺10月3號星期五夜晚6點半，喺食完飯之後冇嘢做、冇街出嘅時候，嚟幫我哋協助我哋唔知自己講啲乜嘢。嗱，千祈唔好遲到啊！遲到咗咧，我哋開始咗先咧，就唔會等你噶啦嚇。